Hello，我係 Fanny。嗱，其實住喺 townhouse 嘅朋友咧，都應該有一個夢想咧，想擁有一間獨立屋嘅。嗱，喺樓市好旺嘅時候咧，真係諗都唔使諗。但係而家咧，呢個市場咁淡靜咧，真係可以有機會諗到喎。嗱，上一次咧，我哋喺 Cathedral Town 介紹過一間好靚嘅 townhouse 啦。咁今日喺同區咧 Victoria Manor 俾我哋揾到間4房單車房嘅獨立屋喎，係咪好想知咩樣咧？跟我入嚟睇下。嗱，睇下而家身後呢間屋係咪好靚呢？一間4房嘅獨立屋。咁而家我哋嘅位置喺邊度咧？好靚 Woodbine 同埋 Elgin Mills。佢喺 Cathedral Town 嘅東邊就叫 Victoria Manor。其實我哋睇 Victoria Manor 啦、Victoria Square 同埋 Cathedral Town 係同一區嚟㗎。咁我哋做一個 comparison 都係睇翻呢3區嘅。好啦，睇下呢間屋幾靚，個 frontage 啊有35，深度有88。咁而呢一個年份嘅樓咧好好啊，因為佢個街咧個闊度好好，同埋屋與屋之間咧個距離都好遠，所以喺間屋裏邊係好光㗎。咁我望翻去 driveway 啦，係咪好正咧？你見到就算係單車房，而家咧係泊到1部、2部、3部同埋打橫4部車㗎。咁當然啦，如果你個 interlocking 啊唔想要啲草嘅，咁你就會再泊得舒服啲咁樣咯。嚟到門口咧上2級咧就去到個 foyer 位喎，真係幾好喎。因為佢呢個 design 咧擺喺個 storm door 喺度咧好靚喎。因為有時啲 storm door 要出到嚟啦，就真係冇咁靚啦。其實入一入人哋可以企喺嗰度，裏邊又有個 storm door，你可以擺少少嘢裏邊，好正啊！呢個 design， 過嚟望下，哇！係咪好靚咧？呢個係 living room。其實而家唔係咁多 living room 咧，係有呢一隻窗嘅。因為而家新嘅屋咧都冇晒個 frontage 咁闊嘅。咁所以而家咧你有正門啦，再加呢隻窗咧，哇個光度幾靚咁射入嚟。咁同埋咧，你見到呢一個標得幾好，佢呢個位置做翻個 cathedral ceiling 咯。咁淨係呢個位置咧高咗啦，咁差唔多13尺，就尖呢個位13尺樓底嘅。咁而佢本身都有9尺樓底嘅，佢好闊啦 ，merge with 個 dining room。咁而 dining room 咧。你見到都可以擺到一張好好嘅餐台啦，再長啲都得㗎。最靚仔有另外一隻窗，咁個感覺好良好啦。過翻嚟咧，入門口呢個 foyer 位咧，其實好闊喎，咁變咗你朋友咧入到嚟舒舒服服，除啲鞋或者喺呢個位除鞋都得。嚟到呢個位置，見到 corridor 好闊啦，咁同埋可以擺翻個 console table 就會好靚。樓梯位喺呢度，因為一個獨立屋嚟嘅，呢度仲有窗射啲光落嚟嘅。咁呢度係咩咧？衣櫃。咁當然啦，我就好需要衣櫃嘅，佢點樣好多褸啊，全部嘢咁你可以擺喺度啦。好啦，中間呢度門係咩嚟？就係 main floor laundry 喎，我幾中意 main floor laundry。點解咧？主要原因咧就係佢有個位俾你停一停啊。main floor laundry 意思咧，通常個車房就會喺呢度。咁你咧平時哇拎住啲嘢，泊完車入到嚟，咁咧有洗衣房。咁而家啲人咧係整呢個咁大嘅 area 咧，係整一個叫 mud room 嘅。咁你掛嘢啊、擺嘢係擺鞋啊、坐喺度着鞋啊。咁有時有啲人會晾高咗個洗衣機、乾衣機啊。咁呢個位好好用，咁變咗啲 dirt 喺度停晒，閂埋門，乾乾淨淨入翻嚟啦。咁呢度係咩咧？呢個就係另外一個衣櫃啦。咁我見過呢個 model 咧，就係如果你中意整個 pantry 仲得喎，coffee corner 得啊。嗱，點解咧？因為你可以封咗呢度，喺翻呢個牆度咧開翻個門，做 coffee corner 又得，做 pantry 又高興。咁啊呢邊正啦，你望下，而家呢一個位置點解咁大咧？就係將呢個廚房啦、早餐位置啦，同埋呢一個咁大嘅 family room merge together。你朋友嚟啊、傾偈啊、煮嘢食啊、party 啊咁啊流轉中，咁就呢個係非常之靚嘅位，同埋你見到咧攞晒呢個長方形嘅光度入嚟嘅，呢個就好明顯就係一個 gas fireplace 啦。咁啊個 mantle 喺上面可以擺嘢啦，同埋呢個 design 咧，你見到呢一度咧係以前啲佢可以擺個電視機喺度，但係而家啲電視機好大啊，或者甚至乎個做法唔同啦，咁你就可以拆咗個 mantle。再整個都得咁啊！但係你見到呢個位置最正嘅地方就係因為佢闊靚仔啊！再過翻嚟個 flow 咧點做咧？就係而家我見啲裝修係咁做嘅。而家裝修咧盡量都唔 define 咧邊度係 living room、family room 嘅。咁我哋通常而家幫啲客提議佢點樣做，就係可能咧連呢個 ceramic tiles 咧都整短佢啦。即係可能如果你真係換地板咧，一次過可能淨係廚房係一個 ceramic tiles 啦，呢邊就 merge 嗰啲地板過呢一邊啦，加埋佢個 corridor 去埋前面就好大嘅。咁呢個係其中一種做法啦。
你見到呢個好方方正正咧嘅一個廚房。如果而家咧好似呢個窗咁大咧，呢個 sign door，咁而家興咧可能冇咗呢一個 island，裝修係咁樣 L shape 過嚟喎，好靚啊！咁而家啲裝修變晒，咁但係你見到個 decent 位咧就係你見到好多 pantry 啦，咁啊 stainless steel appliances 有翻個 island 啦，咁同埋咧佢呢個 sign door 係好靚啊！咁你見到出邊業主仲有個 deck 添，咁啊深度有88嘅，咁變咗你中意點做都得。咁講完呢個咁舒服嘅 flow，望下2樓啊！上到嚟2樓啦，你睇下幾好，佢停一停啊，咁變咗上樓梯好舒服，咁個 landing 好闊喎。其實呢間屋真係好闊啊，以一個單車房嚟講，有35個 frontage，你見到呢個樓梯係咪好誇張啊？比正常大添喺度。咁首先睇下個主人套房先，嗱，雙門設計幾 grand 嚇，幾唔錯。咁入到嚟咧又係你可以見到個光度啦，哇，全部都係窗啊。而家呢度咧就擺翻張 queen size bed，咁你可以擺到 king size 嘅，哇！walk-in 靚，好深。如果你整埋個 closet organizer，好好擺喎呢個。咁你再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好舒服啊呢間屋。而家嘅 design 咧就係一個星盤嘅設計啦。咁如果譬如你想做裝修，可以足夠有位做 double sink啦。咁有個 corner 嘅 tub 啦，有隻靚窗啦，同埋個 shower 喺呢一度，大喎，唔錯。呢個就主人套房，好 decent 嘅 size。我睇埋其他個3間房。咁啊，第一間房咧就係呢度啦。嗱，呢間房咧可以擺到個 double bed 喎。譬如話佢冇咁多人啦，4房佢可能做書房都得。咁另外咧 main bath 唔錯喎個樣，個鏡又大啦，咁有個星盤啦，一個星啦，同埋呢度咧有個浴缸啦，好多人仲係需要浴缸㗎，佢中意浸浴啦，同埋有小朋友正啊，擺喺度玩水咁樣，好舒服嘅。咁所以其實呢間屋咧一定要有翻個浴缸比較好啲。呢個 main bath 啦，咁我再過埋呢間房睇啦。嗱，呢間房就大啦，咁啊通常兩邊嘅房都大啲嘅。咁你見到咧，哇，呢個窗幾大，3隻窗 design 喎，佢咪好光啊？譬如中學生、小學生咁，你可能有張床再加張台嘅 design，咁你中意點做都得。呢間房都好大間啊！你見到嗱，擺張書台俾你睇下，一樣可以擺翻個靚3邊落床嘅位啦。再話個 closet 就喺呢度咯。如果你有幾個，譬如2個小朋友又好，3個小朋友都夠住。如果2個小朋友仲正，有個做 guest room。咁好啦，講個 basement 啦。basement 係未裝修嘅。落到嚟半層洗手間 powder room，OK 㗎，有隻大窗喺度。咁之後呢個位咧就落 basement 嘅。哇！呢個好靚嘅 basement，點解咧？你睇下支窗係 above grade 㗎，幾靚？佢就算個 deck 擺咗喺呢度咧，佢一樣冇阻擋佢嘅光度啊。所以呢隻係好 above grade 嘅 basement 嚟嘅。同你見唔見到啊？佢方方正正啊，樓底非常之高啊。我講㗎啦，我自己好中意 unfinished basement 嘅，因為點解咧？我中意點整都得。點解如果嗰個之前個 basement 咧做得唔係你心水咧，拆完個 basement 再整 basement 係貴過 unfinished basement 嘅，好好做。同埋你可以見晒啲喉管喺邊，可以再重新整過晒啲嘢。咁你見到個暖爐啦，呢個 build 得幾好喎，將個暖爐啊、電熱水爐啊，全部都擺晒一邊喎。哇，幾好間啊！如果你整個 recreation room 咧，成個都係啦，咁你都要收埋晒啲嘢啦，好靚啊 build 得唔錯啊，做得。咁同埋佢啲喉管啊，要 flow 都擺晒一邊啊。哇，仲有一個位置喎，哇呢個位置正，呢個位置可以咧 close up 佢之後咧，擺晒你啲篋啊，全部嘢喺裏邊都得。咁同埋呢度啊，收埋佢咧都擺好多嘢嘅，呢個樓梯底嚟嘅。咁通常咧樓梯底呢度點做咧，就開咗佢，咁你行落嚟嗰下咧好光嘅，望晒呢邊。哇，呢邊仲有一個再大啲嘅位置啊！咁呢邊如果你想做房又好啦，你做乜都得。咁你變咗一樣有隻鴨窗啦，同埋仲有 cold room。哇，好大啊啲位，所以唔錯啊呢間屋。如果你想做埋 basement 咧，升值空間勁高 ，cold room 非常之大。我講過啦 foyer 有幾大 ，cold room 有幾大。咁呢間屋嘅 storage 位好多啊，仲有個 rough in 喺度。rough in 係乜嘢咧？就係個洗手間，即係譬如話個 builder 買㗎。嗱，呢個 rough in 唔係就咁送俾你㗎。嗱，呢個 rough in 咧就係話嗰個 builder 已經覺得呢個位置整廁所可能係最好嘅。不過 rough in 咧係可以 move around 嘅。而家啲裝修師傅非常之勁，你中意擺廁所喺邊都得，跟呢度就唔使喐。講到呢度，不如等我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呢間屋咧係位於非常之好嘅地王位啊 ，Woodbine 同 Elgin Mills 嘅交界。佢屬於 Victoria Manor。其實咧，我睇呢一區咧係睇 Cathedral Town 啦、Victoria Square 同埋 Victoria Manor 成為一區嘅。咁通常我哋 valuate 啦，佢個價值咧都係咁樣睇嘅。咁嗱，呢個係屬於 Victoria Manor，即係喺啲 Victoria Square 呢條路嘅東邊啦，好靚嘅位置。咁今日介紹呢間屋咧係一間獨立屋，單車房4房。
個 frontage 非常之好，係35，深度係88，所以好光呢間屋。咁啊呢間屋咧2006年起20年樓㗎啦，咁但係你見到咧都係好新淨㗎。basement 咧係未裝修嘅，地稅幾多錢咧？6182蚊嘅啫，因為 freehold 係冇管理費嘅。呢間屋嘅學校網非常之靚，咁我哋去到邊度咧？咁咧就係去咗嗱，街口就有去 Sir Wilfrid Laurier 呢間非常出名嘅 public school 啦，咁同埋咧佢係去到咧 Richmond Green 啦，同埋Lincoln Alexander 非常出名嘅天主教學校咧，人都識㗎啦，去咗聖 Augustine 啦，同埋聖 Monica 都去到嘅喎。咁而 IB School 咧好犀利，去翻 Bayview Secondary School 元老組嘅 IB School 非常出名。而家價錢非常非常之好嚇，同業主傾咗個非常靚價，只係叫129萬9，真係你諗都諗唔到，129萬9一個 townhome 嘅價錢，你而家可以買到個 detached house 住 townhouse，又想 upsize 去獨立屋嘅朋友咧，真係一個最黃金嘅機會啦！如果對呢間屋有興趣嘅朋友，真係盡快揾我哋啦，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